Hello， 大家好啊，又係我菠蘿包。踏入夏季咧，天氣又熱又潮濕，喺呢個時候咧，最啱就嚟一碗清熱解暑嘅糖水啦。呢個糖水咧，無論你係大人小朋友都啱食，佢具有清熱消暑嘅功效。今日我哋嚟整呢個糖水咧，佢就係清心丸綠豆爽啦。跟住落嚟咧，我哋一齊嚟準備材料。我哋先整咗清心丸先，我哋先喺煲入邊咧加入250克嘅清水，再加入60克嘅砂糖，將佢煮滾，煮成糖水備用。喺煮糖水期間呢，我哋先開個粉漿，喺大碗加入馬鈴薯粉130克，20克嘅木薯粉。加入木薯粉呢，清心丸食落就滑啲煙韌啲。最後就加入150克嘅清水，再將佢撈勻，開成一個粉漿。跟住呢，就將煲好嘅糖水呢撞入去粉漿入邊。我哋慢慢一邊攪拌，一邊慢慢將糖水撞入來。用滾咗嘅糖水撞入去粉漿入邊呢，可以減少呢啲澱粉出現沉澱。然後呢，喺蒸盤噴上一啲油，以防佢黐底。我哋用呢個蒸盤嚟蒸呢啲粉漿，再將攪拌好嘅粉漿呢倒入蒸盤。跟住呢，就將呢啲粉漿放入去滾水入邊蒸。用大火蒸8至10分鐘，10分鐘之後呢，就蒸好啦。你會見到有好多倒汗水，我哋將呢啲倒汗水呢倒咗佢唔要，然後放出嚟攤凍。啱啱蒸熟嘅清心丸呢係全透明嘅。啲清心丸攤凍咗之後呢，我哋喺面上面鋪入一啲馬鈴薯粉，將佢鋪均勻。我哋要將呢個清心丸喺蒸盤入邊呢轉移出來。啲清心丸攤凍咗之後呢，係可以成塊咁攞起身嘅。我哋先將佢轉移到砧板，再喺佢嘅另一面呢，再撒上一啲馬鈴薯粉，以防佢黐住。務求佢每一個位置呢都黐有乾嘅馬鈴薯粉。跟住呢，就可以將佢切成條狀，佢個闊度呢大概1 cm 度。切完條狀之後呢，再將佢切成粒。呢啲粒粒嘅大細呢，大概都係1 cm 度。啲清心丸切好咗之後呢，再次將佢裝翻入蒸盤，然後再加入少許嘅馬鈴薯粉，再將佢撈勻，以免佢哋黐埋一齊。呢個份量嘅清心丸呢，可以分2次嚟煮。你可以將一半嘅清心丸呢用密實袋包好放雪櫃，下次就可以直接用嚟煮啦。跟住落嚟呢，我哋就煮糖水啦。喺煲入邊呢，加入100克嘅冰糖，我用嘅係黃冰糖，再加入1800毫升嘅水。去皮嘅綠豆呢，就150克，啲綠豆呢唔需要事先浸軟佢，洗乾淨咗之後呢，就直接倒入到煲入邊，跟住呢，就將佢放去煲，用大火煲滾。喺煲綠豆嘅期間呢，我哋最好唔好蓋蓋，以防佢緊瀉。喺煲綠豆嘅過程中，我哋會見到面上面有一啲泡泡，我哋用格呢將佢隔走唔要。全程呢，我哋用中大火嚟煲佢10分鐘。喺等煲綠豆嘅過程中呢，我哋就準備3粒去皮嘅馬蹄，先用保鮮紙嚟蓋住，將佢拍碎。用保鮮紙嚟蓋住拍啲馬蹄呢，唔會彈到周圍都係。然後呢，再將佢剁碎，裝碗備用。跟住落嚟呢，我哋就開個芡，係5克嘅馬蹄粉加入10克嘅水，將佢撈勻呢，放埋一邊備用。啲綠豆煲咗10分鐘啦，跟住就加入馬蹄，加入1半份量嘅清心丸，我哋先要攪拌下佢，以防佢黐底。當佢再次煲翻滾呢，我哋就可以逐少咁加入呢個芡汁。我哋加入一個薄薄嘅芡汁呢，煮出來佢唔會話太過結身，又唔會太過稀。
所有材料都加埋入嚟啦，將佢再次煲翻滾呢，就可以熄火啦。呢個清心丸綠豆爽就做好噶啦。呢個清心丸糖水呢，你可以凍食又得，熱食又得，都係咁好味噶。喺呢個咁熱嘅天氣入邊呢，快啲嚟煮翻一份，同你嘅屋企人一齊分享啦。清心丸綠豆爽糖水呢，佢飲落好清甜，佢入邊嘅材料呢，食落又好爽口。喺呢個熱辣辣嘅夏天呢，來食翻一碗清心丸綠豆爽，食完所有暑氣都消晒。如果你中意，就記得試下整啦。如果你中意我嘅影片，請你訂閱同埋分享我頻道，打開埋隔籬嘅鐘仔，我出新片就會通知你噶啦。多謝晒。